嚟㗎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紅柒，今日要嚟玩呢個全民槍戰。好，你冇錯嘅，睇到我打地獄，打到呢個虛空惡魔，跟住咧，爽。跟住咧，你唔好講嘢。打到虛空惡魔好勁啊！冇話咧。好爽。跟住為咗唔俾我細佬，跟住我唔想同我細佬玩啦，俾佢累死一陣。呢個咩啊？俾佢累啊！你俾你累啊！雷咩啊？累啊！雷即係咩啊？累友。雷友即係咩啊？雷友即係你好廢。廢咩廢你廢啦！咁快攞啲狙擊槍都唔識攞。我咁快。都話你廢噶啦。哎呀，最後生死一戰。輕機嘅，重新嚟過。咦，唔得㗎。做咩輕機嘅？全民相處做咩輕機嘅？得未啊，哥哥？未。我唔得啊！我想問哥哥。未。我唔得啦，已經。唔得咪唔好玩咯。都冇玩。我睇嘢先啦。你睇唔睇啊？你唔睇住。你唔睇住我。我而家要打交，哥哥而家出晒汗啦已經。我隻腳仲濕啊！我隻手已經濕晒啦。我隻腳仲係濕晒啊！我隻手全身都係汗。生死關頭啊！呢個根本就一擊決定生死，唔係一擊決定輸嘅，唔係生死係輸嘅。黐線嘅係咪啊？咁緊張？點玩啊今次？生死關頭。No! No! Fuck! 輸咗。Fuck! Top！係呀，可以玩翻槍嘅其實。咁呢個全部整走晒佢，再開個唔得咯。得哥。不過我聽唔到你，乜大人唔玩得㗎？佢蝦我咯，因為係啊，佢哋全部都蝦我。我覺得無所謂。我不會再叫你幹嘛。我，還有我，我這個。哥哥係我。唔好入去啊！人哋。人哋同你玩啊！唔好咁樣，就咁樣。你換把槍我就同你玩好唔好？係啊。你先換把槍，再同我玩。哥哥，我知人哋過嚟啊，想問。你要等咯，慢慢等，等到人哋過嚟。不過你打我。係啊，我打你，你打我㗎嘛，我係紅隊。要藍隊幫我賠錢。我已經死啦！我要射咁樣，你嚟嘅話我會打你。射落我乜㗎？射落狗，我乜狗嘅意思？你揾啦。
睇到未？你邊啊佢？係啊，你叫人哋啊嘛，我就叫人哋咯。黑佢嘅就係，冇人自己，根本都唔關我事。我都係唔玩啦，拜拜。橙睇下，橙我就快死啦。橙睇下，橙睇下我好勁啊！睇下，橙睇下望住，走，搞掂。臨死之前走咗，勁。我走啦，你要繼續玩啦，繼續玩咯。唔要。你想繼續玩咪繼續玩咯，唔理你喎。我有人哋啊！繼續玩咪繼續玩咯。人哋過嚟咗 ，nice 你個屁！偷偷潛入，你㗎？我都冇。我玩啦。唔得，唔可以睇，自己玩啦。請你細聲啲。你冇細聲過喎，做乜覺得你？死咗啦！我玩另外一個，我俾人打死咗。我冇俾人打死。你仲未俾人打死？我死咗。哇！好勁啊！咁識嗰把？求其啦，坐你唔好講嘢。去廁所玩 ，Go 去廁所玩，唔好過嚟去廁所。唔好過嚟煩我，同我去廁所玩。得啦。廁所啊！你嗰度係廁所啊？我再問多次，你嗰度係咪廁所？係。哇！黐線，成個手榴彈炸過嚟，我仲以為唔會死，仲以為佢嗰啲唔係特製手榴彈。噓！你而家要我數佢幾次先得啊？大聲大聲先，咁樣講嘢方便啲。佢走咗，目標脫離咗，但目標咪仲喺度咯。佢喺另外一個位啫嘛，佢。咪其實佢喺另外一個藏身點啫嘛。哎呀，搞掂！哼，唔好睇小我喎，真係啊！打一陣揾生化模式睇下。我做嘅地圖，我話嘅，我走啦，闖走啦！唉，我嘅生化地圖，呢個生化地圖有啲難畫，哼，應該啩？整啲咩？我都未，我差啲20呢，黐線戰鬥，揾緊戰鬥。過嚟啦！過嚟闖攞電話過嚟。啊頂！等，好嚟！打中我！打陣啊！係啊。拍片點啊？㗎？拍片咩啊？唔好講嘢住。嚇死啊你！你做咩啊？片唔好講，我而家心情唔好，你仲講喎？上咗打人就剝咗條褲出嚟，拍片點？冇人嘅，求其啦，算超得咁慢，因為係喎，啱啱冇聲出去，啱跌咗黐線。呢個拍子拍片點搞掂？得啦啩？搞掂，得啦廠。唉，得啦，你收聲。拍到15分鐘算啦，玩埋呢一場。要走唔到。搞掂，哈哈，得我走到啦，你出唔到嚟㗎。喂，人哋過嚟。Yeah。Yo。
誒， Yo 呢個名 yo 呢個又係你讀，唔係我唔係我 yes 係你啊！唔係，哦，嗰隻喪屍喺下邊，我變黃高啦錯。我變雞油啊！我變雞油啊！邊個係喪屍？哦，同埋人哋有個人喺度，黐線㗎！下面嗰個我人，刪咗個聲佢得唔得啊？咦，做得好！你開呢個就啱啦，咁我就可以即刻嚟打你，打！哎呀！咦，有冇打死我啊？蟲！有冇打死我啊？好啦，其他嗰啲入去。嗰時啊， MVP 只有一個，其他嗰啲全部入晒去。我係唔會理佢哋嘅。其實我喺度啊，其實我唔想理你啊。唔係我啊，邊個啊？人哋啊，哇！我見到，喺出邊啊？係，佢過咗嚟㗎，我見到啦，喺下邊。屈啊！自己跳入去，你話佢係咪弱智啊？係啊，what the happy，戰術超低，根本驗唔出嚟嘅半狀位。哈！亂戰齊發，搞掂，終於殺死咗一個。走，繼續啊！好啦，闖你匿喺嗰個洞穴入邊啦。原來今日嘅 MVP 我匿埋喺居呢度啊然係！生化武器。哎呀，跳嚟跳去，幾活跳啊！我就咁，哎呀，我哋好你乜事啊？退出，搞掂。我勁啊，闖！人跳出嘅，人推出嘅，唔緊要，三個人玩喪屍夠刺激，打唔到啊！救命！哦，阿達，我打佢啦佢咧！哎呀，打到！我打佢啦佢咧！哎呀，我打佢啦佢，我打佢啦佢。快樂，咦？我打佢啦佢。哎呀！我打佢啦佢，我打佢啦佢。你坐喺嗰度打啊？what the 係啊！噔！我打咗佢啦，搞掂又唔繼續打，爽，繼續打，打緊，打佢，闖打佢，啱啦，打佢，打到你屁股開花，屁股開花，嘢混自己入邊幾醒喎 ？What？呢個咁少嘅空間，我真係即係中你一箭，我射咗咁多箭入邊。黐線，呢個戰法真係難到死啊！我呢個戰法真係難到死啊！哎呀，以後點翻？以後點射箭啊？黐線奇異院，黐線嘅射，就算攞到勁嘢，唔代表你可以咁都冇子彈，變英雄。哎呀！我都手出㗎， What？ 我打唔死佢咋，俾我打都唔得啊！救命！我俾你打，我打佢啦！哎呀！哎呀，滿缺點！我打佢啦！我又冇子彈啦喂，我又攞子彈。你可以打佢啦，yeah， 好爽！我打唔到啊！爽！爽，走啊闖！走啦，唔理你咯。走唔到啊！走唔到關我咩事？應該係我變喪屍啦，今次應該係我。我預告係我。你哋信唔信由你哋自己？哎呀，居然唔係我，邊個啊？人哋喎，人哋又人哋，係啊，次都人哋。殺翻佢啦！你上嚟一笨，殺翻佢啦！臭喪屍上嚟一笨，抵你上唔到。又係呢個人嘅，又想跳翻過去啦！上嚟啦！一係打佢先，一係打我先，我睇你打邊個先。哎呀，居然想打我先！睇嚟你智商不足喎，係咪？喺下面啊，闖佢係咪智商不足啊？你覺得？兩個係邊？打唔死佢。兩個係邊？佢喺我下邊。走屈到屈啊！
亂咁走嘅。哥哥你冇變數先喎。我唔知喎，啊搞掂。好，好你走。好。呢個超成抵你又入翻去，抵你，我真係好抵你，我睇到你做咩？抵佢。爆頭，哇！爆頭秒殺㗎，原來冇睇。係啊。估唔到此攻擊力咁頑強，爆頭都得。勁！爆頭秒殺啊！你睇下爆頭秒殺喎，原來呢把最落我冇爆頭秒殺㗎，黐線！哥哥，哥哥，咩啊？哥哥，哥我哥，玩得好爽哥哥啊！係咯，哥哥。咩啊？咩㗎？係嘅，我哋講咧，首先咧咁樣嘅話就會死㗎啦。啊又死冇爆頭都10秒殺，黐線㗎！呢個真係太勁啦！我匿埋咗喺度啊！想匿埋一啦。啊嗰個，你再匿一下，你再匿一下，睇我射唔射到咧？應該射唔到。哎呀，射唔到！中掉咗。我攞唔到種啊！點解嘅？喂，我唔得。你韞啊係喎，你韞咗喺個籠入邊糟光啊嘛。係啊。我冇乜弓箭。Go go go！哎呀，一次吸兩個，真晒。好嚟！ Let's go！啊得，齊化啦！萬箭齊化呢個真係。你唔好一直講嘢得唔得啊？我咪同你講，你唔好一直講嘢啦。OK，掉個手榴彈過去算。哎呀，我就知道你會哭啲很難聽，媽媽。抵你死！我哥哥而家要挑戰一樣嘢，知唔知係咩啊？唔知。就係玩完耶！哇，其實超咗時間咯，求其一錄埋呢個就算，其他就唔使錄啦。喂，點解唔出嚟啫你？我一定要喎。哎呀，你都叫咗佢出嚟，唔出嚟就算。唉，過晒嚟喎，哥哥。過晒嚟關我咩事？唔係我。係咪你隔離嗰個？唔係你睇下係咪下邊嗰個？唔係。你睇下下邊嗰個係咪？呢度。下邊係咪？度。係咪下邊嗰個啊？唔係。咁我哋仲有邊個我？出咗去啊！我出咗去啊，上次。我出咗去啊！我知。哇！咁勁嘅！佢好勁啊，係咪啊？唔係一擊可以秒一隻嘅咩？嗰啲一擊秒一隻㗎。哎呀，打唔到添。我變高啦！你變黃高，我都可以打到你啊！哈哈，抵死！因為唔好打我喎，知唔知啊？哦，你打翻我啊！我打死你啊！係啊！好啊，多謝。我打緊邊度啊？耶！打死咗咯！搞掂。睇手掣一直跑出去，上去一跑。走走走！ Running man。我唔使過去㗎啦。你係邊啊？你做咩又喺入邊？係啊，我唔中意啊！點解嘅？喂，入邊會變喪屍個數。如果你變喪屍咧？就係咧，又係啱啱過嚟啊！啊！如果我變喪屍咧？你就殺翻我咯！講得好。咦呀！人攞勁槍啊！走先。你走唔到咯喎！佢唔俾我走啊！你就放喺窿窿入邊嘅喎。哥哥，小文，呢埋。我見到你。妖打我啊！走唔到添。咦？復仇7有咁勁咩？我唔記得有咁勁喎。我唔殺你啊！妖，闖過嚟俾我殺啦！你咁樣留喺一邊。哎呀！我點殺？復仇7邊有可能射速咁快啊！你玩屁啊！你咁樣，佢肯定係咁自動瞄準咯，好唔好？有乜打我啊你？佢嗰度寫住你打我啊！哎呀，你死闖打一腳啱啱。
死神之窗，你而家同我跳入去，我跳避咗難係咪啊？哇，好犀利啊避難係咪你好犀啊？利啊！打咗一個咋，西咩嚟啊？西路尼咩？用啊唔係，嗰個叫卡路里。係啊，因哇！真係。你下面跟住咧，你殺到人啊！梗係啦，佢自己跌落嚟噶嘛，傻傻地。不過鬼叫佢自己跌落嚟，係啊，抵。不過你哎呀，你復仇戰士咁勁！fuck！你唔玩我啦。黐線㗎，而家做乜咁多人玩嘅？係啊，哇，錄到20分鐘啦！哇！但係咁勁。哎呀，錄長片冇人睇啊，真。不過照錄啊！我係咁噶啦，哈哈哈！不過你就會死。我勁！哎呀，仲有1分鐘都係冇錄啦，拜拜！今次到呢度。